我對你嘅愛永遠都唔會變。幾得意啊！佢將呢幾個字刻喺個完整嘅心上邊，然之後將佢分開兩邊，係專門俾啲情侶一人保留一邊，而造成咗。如果呢雙情侶永遠都唔會變，永遠都喺埋一齊嘅，咁佢哋咪有一個完整嘅心？相反，如果其中任何一個變咗，就會傷害另外一個，使到佢永遠帶住一個破碎嘅心，係咪？係聰明人。桂兒，我有冇呢種光榮，同你一人保留半邊心？桂兒，志剛，你覺唔覺得接受難，保存更難？你有冇信心保存佢啊？有，你係我生命嘅曙光，你鼓起我重過新生嘅勇氣，你係我心裏邊所佔嘅地位。你贊成我咁會縱壞我噶？你真係啊嘛？係咧，志哥，嗯，點解你一定要7點鐘前走？想同你睇場7點半都唔得。你係咪有難言之隱呢？我實不相瞞對你講，我係一個寄人籬下嘅廢人。點解你會咁講？我係要靠人養我同我阿媽，而呢個人規定我每晚7點鐘要去嗰度幫佢做嘢嘅。做咩啊？今日就傾下偈啊！切，最憎你噶啦！人哋同你講正經事，你喺度講笑，呢啲邊度做嘢啫？簡直嘆世界！喂，總言之，我做嘅嘢並唔係你所想象得到。反正我而家想擺脫呢種生活，我哋都係唔好講佢啦。喂，我想自力更生，唔再寄人籬下。你介紹份嘢俾我做，可以嗎？真唔真噶？真。我哋恤衫部陳先生下個月去加拿大唔做，我試下介紹你入我哋公司填佢個位啦。多謝你。呢個禮拜我哋公司啲同事去旅行，你同埋我哋一齊去啊？你唔怕人笑你咩？橫掂佢哋都知道啦。我就坑你一齊去啊！佢又冇女朋友嘅。佢係你邊個嚟啊？我最好嘅朋友。好啊，我介紹淑芬俾佢識，大家一齊去玩。